其實今次整條廣告片咧係用咗好長嘅時間去部署，因為我哋係全香港第一個網絡商啦，我哋能夠可以同蘋果去合作拍一條廣告片，同蘋果啦，我哋自己啦，同導演啦，都用咗好長時間嘅互動同埋交流啦，咁係希望可以做到一個真係香港近嚟好少有一個咁大製作嘅廣告咯。今次我哋用咗好特別嘅方法，帶出1010獨有嘅素質。有兩個字正正是可以表現出1010的精髓，就是氣度。落雨喎，有冇帶遮啊？氣度是藥之以禮，是誠以待人。iPhone 7配合1010，完美联系，为你一脉相承。1010，气度深藏，自有锋芒。喺构思今次嘅品牌广告，我哋之前同咗好多1010嘅客户直接沟通同埋互动。我哋发现我哋嘅客户其实并唔系盲目追求品牌同埋物质表面嘅奢华。1010除咗系一个超卓嘅流动网络商，我哋更加明白客户嘅需要。我哋希望可以透過各式各樣嘅服務同埋活動，令到我哋客户對生活嘅態度更加講究、更加細緻，擴闊客户嘅視野，進一步令到佢哋嘅氣度得到真正嘅彰顯。我哋用咗個電影級嘅製作去演繹我哋今次嘅故事。場景上邊，我哋去到職業比賽冰上曲棍球場。甚至要出动水车拍摄当时落雨的情况。我们更加找到三届电影金像奖得奖音乐人陈光榮先生帮手，远赴日本轻井泽去录制我们今次的广告主题曲 The Sound of Silence。 今次知道可以去改编这只 Sound of Silence 这只音乐的时候，我自己都很兴奋，因为其實呢隻歌都係陪我長大咯，大學音樂廳咧呢度係演奏廳嚟嘅，成個建築係為呢個音樂廳而起出嚟嘅。通常我哋會入到嚟拍一下手掌，睇下佢嗰個音場嘅反應係點樣。咁我覺得呢度係相當嘅適合做錄音。咁今次知道可以重新編製呢隻音樂嗰陣時候，我會加咗一啲比較swing 啲嘅感覺嘅拍子喺裏邊，而聽起上嚟會比較正面同埋明朗啲，咁希望你哋大家都中意。用閱歷同埋見識成就氣度，活出別樹一格嘅態度，唔需要炫耀，鋒芒已經不知不覺間展露。